今日咧嚟到呢個位於沙田嘅九肚山，同你睇一間獨立別墅。呢間別墅咧可以話係一間滄海遺珠嘅別墅啊！同你入嚟望下先。住得九肚山，住得獨立別墅，一定係大家族啦！大家族最中意嘅係咩啊？當然係私隱度啦！望下個花園。九肚山上面最靚嘅景觀呢，就係呢一個啦。成個屋苑裏面嘅嘅別墅只有24座，呢度係唯一2間嘅5房5套戶型，最後一間，另外一間呢就已經賣出咗啦。呢間呢最近因為剛剛冇成交到啦，咁所以而家發展商攞翻出嚟賣，咁我哋非常幸運啦，睇到呢一個單位，因為呢一個咧係屬於單邊嘅花園。咩為之單邊呢？側邊隔籬係冇人嘅，咁你嘅花園咧係一個 L 型嘅花園，連接住成個嘅盒飯廳。咁我哋入去望下先啦。咁你睇到啦，成個盒飯廳都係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咁你可以一邊做客廳，呢度就做返飯廳，隔籬呢度門後邊就係連接住呢個廚房咧。咁話得別墅嘅話，唔少得嘅一定係雙門大雪櫃啦。3代同堂都冇問題啊！咁配備嘅全部都係名牌嘅家電，仲有一個咁大嘅酒櫃，隔籬咧係一個工作間。咁我哋上去望下咯喎，上去望下啲房咯喎。最厲害嘅咧，佢呢間獨立別墅仲係有自己嘅電梯嘅，咁就算老人家一齊住都唔使擔心要行樓梯呢個問題啦。佢已經幫你解決咗。呢度5房5套嘅間隔，全部嘅房間都有自己嘅浴室。咁呢間係第一間房啦。咁全部個景觀都非常之開揚，全部都係一望無際綠色嘅